咋？瞓陣覺先，佢而家好認真咁做功課，應該。3、5、4、3、2，記得啊！1唔係，嗰出咗係2，唔係，而家係3、2，瞓陣覺。我嘅獎應該係3、2。頭先我講到應該3、2、7啊！我頭先有冇數到？係7、6。哇！就5秒啫喎，5、4、3、2、1，嚟睇下先。我咁快寫完嘅，寫完啦。但係你真係有啲差咯，你係咁講重複，我呢度都做晒，跟住咧你又話係咁，好厲害！我哋不如去圖書館嗰度玩一陣啦。唔係啊，我仲要做英文咯。快啲啊！我哋都係唔好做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我哋去玩啦。我去圖書館啦。我想圖書館睇啲書，我最中意睇書啊。好啊，我帶你哋去啊！我哋直接，我着我姐姐對鞋。我着我阿媽嘅對鞋。太大啦！你望下。我俾你睇我嘅，真係好似會。美婷咁樣睇唔睇到我對鞋啊？過嚟幫下。見到我對鞋。你睇我嘅。有冇人啊？有一些人不與我們。佢講乜？係啊。頂場收舉，我哋輸啦。你冇得彈琴啊！呢度啊。我啦啦啦！我啦啦！我啦啦！我哋直接去嗰度，嗰度都有人。拜拜。